好啦，今日就嚟到呢個單位啦，咁同大家介紹一下喺屋企自己都做到嘅。咁啦就係起掃口啦。嗱，有啲咧就已經起咗㗎啦，都幾大分別下嘅。因為呢個單位啦，咁佢啲掃口位咧，可能用得耐啊，或者可能啲污糟嘢啊藏咗落去啊，就唔同磚嗰個咁對色。咁你好明顯見到咧，呢啲就起咗嘅，呢啲就未起嘅。後邊嗰啲都起咗㗎啦，都大分別嘅都。好啦，咁起掃口咧，其實都係揾碌嘢刮下嘅啫。咁呢支咧就喺淘寶買嘅，就咁10零蚊嘅啫。咁咧，你見到啲掃口位啦，其實就咁鏟落去。其實有掃口嘅位咧，其實一鏟落去咧，都幾明顯㗎啦。嗱，見到鏟起咗，都明顯嘅。嗱，其實就咁刮落去、鏟落去、刮就得㗎啦，都幾大分別嘅其實。好啦，咁到同大家翻到嚟呢個單位啦。咁上次呢個單位咧，係同大家講過會起咗啲掃口，咁重新做翻掃口嘅。咁咧之前咧就同大家講過點樣起啦。咁而家咧就開始會做掃口㗎啦。咁就已經做咗一半啦。咁嚟緊咧，我就會同大家講點樣揾啲掃口落嗰條磚啊嗰度㗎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就我哋會用雷帝嘅掃口粉啦，咁簡稱就係牛奶盒嚟嘅，成個牛奶盒樽咁。咁今次咧就用 A1678，係啦，襯翻隻地下色。好啦，咁工具方面咧，咁如果自己 DIY 咧，咁就去買個泥豆啦，買個膠灰池啦，係啦，即係軟灰池啊，軟池都得㗎啦。咁就掃口粉基本上你買掃口粉嘅地方咧，泥豆啊、膠匙啊都買得到㗎啦。好啦，咁點開咧？咁其實你開咗盒之後就咁倒落去啦。好，跟住溝水嘅啫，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好，溝水，咁啊開一開佢啦。咁開到個狀態係點咧？嗱，咁樣就會太多水啊，太稀㗎啦。好啦，咁大約咧開到呢個狀態，有少少結結地啊，有少少結結地冧住，呢個狀態就基本上可以揾落去㗎啦，揾落條磚啊度㗎啦。好啦，咁就準備好啦。咁首先咧，你起咗掃口之後，咁笪地咧就掃一掃佢，抹一抹佢先，揾啲濕布抹一抹佢。咁啊，等佢啲磚啊、啲舊灰咧就唔會黐實晒先。咁好啦，抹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就咁揾落去啦。咁就咁撩少少，咁其實揾落去。有磚啊地方就揾落去，自己見到邊度漏咗未揾嘅就揩翻落去，揾多下。呢啲位。
好啦，咁就同大家講咗啲掃口係點樣整啦。咁呢邊咧就已經乾咗一陣間㗎啦。嗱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其實做完掃口之後咧，咁就呢隻色咧就跟翻類似大約呢隻地磚咁嘅顏色㗎啦。不過未完成嘅，咁之後咧等佢乾多啲啦。而家大半乾嘅，未乾晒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抹翻個地下。咁你揾塊百潔布啊，咁散一散個地下去，抹翻靚仔個地下去咧，咁就大致上完成㗎啦。好啦，咁工具方面咧，咁其實都係一塊百潔布嘅啫。咁你可以去五金鋪啦，同佢講埋塊3M 嘅百潔布就得㗎啦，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啦，嗱，譬如果呢一邊未抹掃口嘅，咁你其實揾桶水濕少少，係啦，唔使濕到好腍嘅。咁其實你就咁抹落去，嗱，抹咗咧，你要見到佢咧浮咗啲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成個地下抹啦。嗱，咁譬如有啲位置咧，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咧，你見到佢闊窄咁樣噶嘛，即係漏咗啲出嚟噶嘛，個邊位。咁你揾塊百潔布抹，打直沿住條坑抹，但唔好抹得咁深啊！一陣間連掃口都抹埋㗎會。跟住咧，之後就拎條濕毛巾啦，抹翻佢。其實你可以一次過做晒先抹都得嘅。嗱，抹咗，咁你就見到個分別嘅啦，就冇闊窄咁樣噶啦。咁你可以成個地堂，咁你揾塊百潔布做晒先啦。咁做晒之後咧，先開一桶水，咁啊再揾條毛巾，慢慢過幾次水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揾百潔布咧散咗一次個地下之後咧，跟住又揾濕毛巾啦，乾少少，咁啊抹一抹翻佢，係啦，抹一抹翻乾淨佢，因為其實你都要過幾次水㗎啦，都要，因為你抹咗之後咧，條毛巾都係污糟㗎啦，咁你都要過幾次水啦，即係好似嗰邊咁樣啦，其實過咗1-2次水㗎啦，咁但係你都見到啦，有抹痕喺度嘅，都有塵啊，都有嗰啲掃口嗰啲粉喺度嘅，咁你要過多幾次水啦，咁就成笪地就靚仔晒㗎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就大家望一望啦。咁其實個地下咧就拖咗幾次，抹咗幾次嚟㗎。咁始終咧都仲有少少灰塵嘅，咁要可能再拖多2次啦。咁今次咧就教大家點樣 DIY 自己可以起掃口啊，做掃口做得靚仔咁樣嘅。咁之後啦，我陸續啦，仲會有好多嘅設計師同你 DIY 嘅系列啦。咁再會教大家點樣可以 DIY 自己屋企嘅其他位置啦。咁好啦，咁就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咁有咩問題嘅話咧，喺樓下留言俾我哋，咁我哋會盡量覆你哋㗎啦。咁有咩裝修知識啊、裝修問題啊、其他嘅話咧，就留言俾我哋啦。